呢棵杜鵑咧，其實我見佢擺喺中間好礙眼啊，覺得好似唔係幾協調咁樣。我都係移下呢個角落位俾佢算。教練咧好似種得唔係幾夠深。好啦，種喺度啦。我覺得咁樣種喺度好似好啲。個紫色啊，佢好襟凍啊！你睇下，成個冬天咧，佢都開住呢個花骨朵喺度，一籃啲水。夠啦，一個咧要落。呢邊種呢邊改善，睇下邊啲要種喺度，邊啲要移走噶啦。所以講種啲嘢咧都仲未定。下次咧，我種花嗰陣咧，我先影俾大家睇啦，睇下我呢度種啲咩花啦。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先啦。